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sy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因為最近好多朋友咧都問我咧乜嘢叫做 Sulfurzyme，咁同埋咧佢究竟有啲咩功效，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咧就係呢一樽嘅咁大樽嘅營養補充品啊。咁呢一樽嘢咧，其實咧入邊咧你會見到咧有300粒嘅。咁咧我哋嘅Young Living 創辦人啦 Gary Young 咧，其實佢去出每一款嘅營養補充品咧，佢都係 for 1個月嘅份量啦。咁除翻嘅話咧，其實咧每日咧係10粒嘅。咁但係咧，你亦都會見到咧後邊咧呢個標籤上面咧係寫住咧每日2次，每次2粒。咁呢一個份量咧其實係好保守、好保守嘅份量嚟嘅，而係 for 一啲咧身體非常之健康嘅人去跟翻呢個instruction 啦去食啦咁樣。咁我自己咧其實咧就係我有時我 total 應該每一日咧會食6粒度啦。咁我可能會早晚各3粒咁樣啦。咁有時我真係唔記得咗食咧，咁我一次過咧就食6粒咁樣噶啦，係啦咁樣。咁究竟佢係啲咩嚟嘅咧？入邊嘅主要成分咧就有機硫，即係我哋講嘅 MSM， 同埋咧有呢一個嘅寧夏杞子果粉喺入邊嘅。咁點解要加寧夏杞子果粉咧？就係希望咧增加咧佢呢一個吸收有機硫嘅速度嘅。咁所以咧 Young Living 咧就將寧夏杞子果粉咧就加入去啦，咁啊加快個速度。咁同埋咧，究竟大家咧其實咧喺講緊關於呢一個關節保養咧，通常咧大家都會諗起咩啊？諗起葡萄糖胺啦，同埋呢一個軟骨素。咁其實咧有機硫咧 MSM 咧都係好重要嘅一環嚟㗎。咁咧因為佢係呢個重建軟骨嘅過程之中咧，佢係一個好重要嘅物質嚟嘅。咁不如我又講下咧，究竟有機硫咧 MSM 咧係有啲咩功效啦？咁其實咧佢可以咧去減低個關節嘅痛楚啦，同埋一啲嘅炎症啦，促進呢個關節健康同埋一個靈活性啊。好多時咧老人家咧去行樓梯啊、落樓梯，佢都覺得痛嘅時候咧，佢哋咧食咗呢一個嘅 Sulfurzyme 嘅營養補充品咧，佢哋都可以改善到喎，係咪？咁然後啦，仲有可以咧令到我哋嘅皮膚會靚啲啦，咁咧亦都會促進到咧呢一個嘅體內膠原蛋白嘅合成啦，有呢個抗氧化嘅保護啦，有呢個防禦力嘅提升啦，亦都可以促進到咧肌肉恢復同埋修復，仲有咧就係可以 for 我哋嘅指甲啦，同埋咧頭髮啦嘅健康啦都會有改善嘅。咁亦都可以有抗敏感啦、抗炎嘅作用啦，for 心血管啦嘅健康啦，降低疲勞同埋呢個增加呢個能量啦，幫個身體排毒啦，促進呢個神經健康，同埋咧改善嗰個呼吸健康嘅。咁有機硫本身咧就有呢啲嘅功效嘅。咁咧咁所以咧佢其實咧係人類都需要一個需要到佢嘅一個營養補充品嚟嘅。咁有機硫咧，佢係一個身體好重要嘅礦物質之一嚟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全天然嘅補充劑嚟嘅。咁咧大家咧可能咧會喺市面上面咧都見到咧有一樣嘢就係叫做谷胱甘肽啦，直情係有一啲嘅 supplement 嘅。咁我哋譬如食 Sulfurzyme 嘅話咧，其實咧就唔需要補充咧即係就咁買谷胱甘肽翻嚟食，因為點解咧？Sulfurzyme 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嘅肝臟咧去自行製造谷胱甘肽嚟幫個肝排毒嘅。咁當然啦，係講緊即係要有足夠嘅份量啦，先可以即係自行去幫個肝去製造谷胱甘肽。咁有啲可能有啲情況底下咧，可能平時咧係慣性去食西藥止痛藥嘅話咧，咁亦都會有機會咧會令到自己嘅肝咧，咁喺製造呢個谷胱甘肽嘅情況底下咧係冇咁好啦。咁所以咧佢哋都適合咧去補充翻呢個 Sulfurzyme 咧，去幫助翻佢哋咧。即係重建翻肝臟之中嘅製造嗰個谷胱甘肽嘅，都可以幫到嘅咁樣啦。咁
所以其實呢一個咧真係任何人都食得，同埋咧孕婦食唔食得咧？孕婦係食得嘅，因為尤其是孕婦咧，其實我哋要俾好多嘅營養肚入邊嘅 BB 啦，for 佢哋嗰個嘅骨骼嘅發展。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安全、好安全嘅一個營養補充品。咁所以咧如果孕婦食嘅話咧，佢亦都可以咧去幫到咧肚入邊嘅 BB 咧喺呢個骨骼嘅嗰個生長過程之中咧係會更加好嘅咁樣啦。咁人食得，咁啊狗仔食唔食得咧？都食得。咁我咧就有一隻嘅松鼠狗啦。咁其實咧因為松鼠狗咧嗰個關節咧係麻麻地嘅。咁亦都有其他咧唔同嘅會員分享啦，就係譬如佢哋咧嗰啲毛髮咧佢哋可能甩咗好多啊。咁於是咧佢哋亦都係透過食 Sulfurzyme 咧去補充翻嘅時候咧，佢哋啲毛髮咧亦都生翻出嚟。咁我俾我隻狗仔食咧，就主要咧係關於佢嘅關節問題嘅。咁對佢嘅關節咧做一個保健。咁咦，除咗我就咁拍之外，有冇另外一啲方法去食呢一個嘅 Sulfurzyme 咧？咁其實咧有嘅，咁你可以咧加入去呢一個嘅寧夏紅豆飲都得嘅。因為好似未開俾大家睇佢其實係點樣。其實咧呢隻 capsule 嘅狀態咧就係咁樣嘅，係啦 capsule，咁係可以搣開佢，然後咧倒落去寧夏紅豆飲都得嘅。咁我自己嘅我嘅習慣啦就係寧夏紅加水，咁然後溝咗一大杯，咁我用嗰啲 shake 樽啦，咁我就會倒6粒落去，咁我一次過飲。咁有啲人咧就未必中意食丸狀，或者佢哋可能即係冇好似我咁倒落去啲水度啦。咁佢其實咧係可以咧喺NFR 美國訂單嗰度咧就係買一隻係 powder 嘅 Sulfurzyme。咁兩個咧一個就係 capsule 啦，丸狀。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粉狀嘅。咁喺成分上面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嗰隻就係入邊有益生元喺入邊啦，咁啊支援埋腸道嘅健康咁樣。咁所以有會員分享咧，食咗 powder 嗰個咧，咁佢咧嗰個便便都順暢咗咁樣啦。咁所以就各取所需啦，即係睇下自己 preference 係中意食 powder 定係食丸狀咁樣。咁我自己就冇乜所謂啊。同埋咧powder 咧，因為佢入邊加咗 stevia，咁咧就係甜菊啊，咁會其實係一個令到嗰個 powder 咧，即係落去啲水度啊，或者係飲品度咧係會甜啲嘅咁樣。咁呢個咧就冇 stevia 喺入邊嘅，係啦。咁有啲會員咧會覺得苦苦地，咁但係我自己可能真係慣咗，咁我就唔覺得有呢個問題咯咁樣。咁啊，所以今日大致上嘅分享係咁多啦，希望咧你哋可以了解多咗咧Sulfurzyme 係乜嘢嚟，同埋其實對我哋係有啲咩用途啦。Thank you so much，希望你鍾意我嘅分享，拜拜。